香港嘅朋友想過嚟中山住，但又唔知揀邊個位置好，不如我哋租樓試一試啲生活適唔適合先啦。今日就嚟睇一間，入去睇下樓先。今日嚟到參觀嘅單位係一手全新裝修好，不過完全未住過嘅。呢一個單位嘅開則房間係分布喺客飯廳嘅左右兩邊。喺呢一度我哋叫做飛機戶型。首先我哋嚟參觀一下呢度嘅主人套房。喺呢度已經準備好一張1.5米，即係5尺闊嘅大床，而亦都能夠做到3邊上落床，仲有一個6尺嘅大衣櫃，無論活動空間、儲物空間都非常足夠。喺主人房出返嚟，見到客飯廳嘅分佈好明確，而且空間亦都好足夠。而喺客廳嘅另外一邊，我哋可以見到第一間嘅客房，同樣係5尺嘅大床，同埋一個大衣櫃，活動空間都唔錯。跟住就係客人用嘅洗手間，設備都好齊全㗎。跟住落嚟就係我哋第3間嘅客房，呢度我嚟做衣帽間，或者我嚟做麻雀房都非常之適合㗎。最後我哋睇埋個廚房啦，工作台面都算係足夠，所有嘅設備都已經安放好晒。呢個新入伙嘅屋苑，你估租金要幾多錢呢？嗱，樓啊睇完啦，呢個位置喺港口鎮，呢個單位大概有1000尺多啲啦。你估下幾多錢租？只不過係2000蚊左右啦，就可以租到呢一類型嘅單位㗎啦。係咪好經濟實惠呢？有興趣租樓嘅朋友過嚟揾我啦。我係由香港嚟嘅Dan爺，記得關注我、訂閱我嘅頻道。中山食好住好，揾Dan爺啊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